咁裏邊咩都有啦，肉卷啦、魚皮角啦、魚蛋啦、牛丸啦，佢係呢種細粒咁食嘅。首先咧，你擺隻羹度先，咁然之後咧，因為初期你接受唔到太辣噶嘛，慢慢食。嗱，原來英記呢度咧都係有腸粉食嘅喎。咁至於我咧就買緊馬蹄糕嘅，好多街坊喺裏邊品嚐緊佢哋嘅美味早餐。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而家係朝頭早8點半，咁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咧就係南華西。咁今日咧我會過嚟呢度拍攝一集影片俾大家睇嘅。我應該係會去龍吐尾市場嘅，不過咧我而家又未食早餐，去食啲嘢先。嗱，喺正前方咧就係同福西地鐵站啦，我會喺呢度轉過去揾嘢食嘅。話説農曆新年之後咧，我咪過嚟拍攝過一集影片嘅。當時見到有間潮州魚蛋粉嘅餐廳啊，似乎唔錯，今日就過去試試佢。嗱，就喺呢度啦，睇下有冇位先。咦，有位。哇！我嘅嘢食就到咗啦，我要咗一份魚蛋粉，咁啊再加多咗一碗炸魚皮嘅。咁啊，首先魚蛋粉咧，我揀咗最貴嗰款啦嚇，係收19蚊嘅。咁裏邊咩都有啦，肉卷啦、魚皮角啦、魚蛋啦、牛丸啦，佢係呢種細粒嘅。咁啊，我要咗個河粉底，咁啊你又可以揀米粉底嘅。咁啊嗱，潮州魚蛋粉喎，清湯底嘅喎，咁啊再嚟嗱呢個咧就都係19蚊㗎嚇。最初我落單嘅時候咧，佢話19蚊，我以為姐姐會話會唔會落咗俾到個粉喎，咁話都唔平啊！究竟係咪又真係咁好食咧？不過咧，老實講，呢種炸魚皮咧喺廣州咧已經買少見少嘅啦。咁咧，我食潮州魚蛋粉咧，辣醬係必須的。通常我會咁食嘅。首先咧，你擺隻羹度先，咁然之後咧，因為初期你接受唔到太辣噶嘛，慢慢食啊，到最尾咧佢就擺晒落個湯底，咁就好好食嘅，係有個過程嘅。但係我食過我認為最好嘅潮州魚蛋粉嗰種味道啊！我食過幾間嘅，大三元隔離嗰間叫咩名啊？華光好似係叫做，但係已經冇做啦。咁咧仲有就係、鮮湖街口嗰間細個食到大嘅，又係連名都唔記得咗嘅，不過又冇做啦。咁啊呢間咧就裝修稍為好啲啲咁多嘅啫，但係其實都係老字號嚟嘅。跟住咧再試下呢粒，好緊手喎嗰啲肉嚇，好難篤得起嘅，唔係話嗰種好薄削咧嗰種感覺嘅。一定要加辣醬先好食嘅。佢啲辣醬又唔會話太過難以接受喎，又幾好喎。中意佢哋嗰啲魚蛋啊。咁咧話説我去大三元隔離嗰個華光咧，其實我就唔係好中意佢啲魚蛋，因為人哋而家冇做，我唔怕講啦。佢係呢種咧更細粒嘅。試埋粒牛丸。話説早幾日咧，我先食過潮州牛肉火鍋，睇下有咩唔同啦。咁呢啲係細粒好多嘅嚇。一樣係咁彈牙，同埋咧潮州魚蛋粉嘅湯底咧係好清嘅。當你嗰粒魚蛋啊、牛丸啊喺個口度咬緊嘅時候咧，食啖飯，因為咧當你食辣醬嘅時候咧，粉裏邊有熱力噶嘛，再有少少熱落去咧，好過癮啊！佢嗰啲配料咧，全部都係有味嘅、有鹹味嘅，所以咧，即使呢個湯底係咁清淡咧，都唔會覺得好鹹嘅。接落嚟試下啲炸魚皮咧，佢同我哋喺其他地方食到嘅炸魚皮唔同嘅。佢呢啲魚皮咧係呢一種白色、淺色啦，應該講係。好老實講啊，呢種炸魚皮咧，佢浸咗湯之後咧，確實係會比較容易腍嘅。咁但係咧，即使佢腍咗都好啊嚇，因為佢有魚皮嗰啲味啊，魚嗰啲味啊，所以咧腍咗之後咧，你食落口咧都係會有一種唔同嘅質感。咁而且我哋仲有少少脆，
咁跟住咧嗱，佢有調味啊嘛，咁調味入咗湯底度，咁湯底又多一種唔同嘅層次啊。好嘅。嗱，又講下啲粉啦。佢係比我哋喺龍津路買到嗰啲粉咧，草粉咧更透明嘅。咁但係咧，佢又唔屬於幼粉。幼粉咧，你如果煮完之後咧，就好似橡筋咁嘅嚇，我好唔中意嗰種嘅。佢呢種咧介乎兩者之間，又唔會有嗰種討厭嘅味道，但係又唔會話好容易散開啊。土粉係好容易散開㗎嘛，又幾好喎。接落嚟試下炸魚皮咧，空口食試下咧。咁其實呢兜炸魚皮我一定食唔晒，一定係要打包。大家應該感受到有幾脆咯，超級脆！原來唔浸湯係咁脆嘅。咁就係正因為佢有咁脆咧，所以可能即使係浸個湯咧，都唔會話變到好似糊仔咁樣。即係呢啲啊，浸咗咁耐，講咗咁耐咧，都仲未變糊嘅。咁少湯，我認為最好食嘅辦法嚟嘅。咁話說咧，今日係一個星期日嚟嘅，咁但係因為國慶節假期咧需要調休，咁啊所以咧今日咧亦都係一個工作日嚟嘅。咁我食完粉之後咧就會入去龍渡尾市場行下，因為個老婆咧亦都交代咗我要買啲馬蹄糕嘅，咁我會去到嘅時候會再睇下有咩賣啦，我慢慢食先。我又食飽飽，大家睇上去覺得點咧？同我啱先所講嗰兩間已經冇咗嘅潮州魚蛋粉比較一下啦。佢哋呢一度比我之前去嗰兩間湯仔都要清淡嘅。咁啊，之前我食嗰兩個咧，都係好鹹嘅湯底嚟嘅。咁啊，基本上就係咁啊。份量就差唔多啦。咁但係如果你話可以將嗰個炸魚皮改成細款啲咁有5蚊雞，咁啊一流啦，係嘛？好，接落嚟呢個環節咧，我就跟住啲靚女去行市場啦。咁啊，而家咧9:06，行市場最好嘅時候咧。嗱，唔知大家有冇留意我之前嘅影片啦？我之前同老婆嚟過一次嘅。咁當時咧，因為我選擇咗喺晏晝過嚟嘅，睇上去並不太熱鬧。咁啊，當晚都有收穫嘅，都買到唔少嘢嘅。朝頭早肯定更熱鬧啦，係嘛？嗱，咁啱經過附近又睇下樓價，先睇最貴嘅。右邊中間藍色嗰個，大家睇唔睇到？1350，天譽半島，望江啊，梗係貴啦，1350萬啊！149平方米，即係平方米9萬蚊，差唔多啦。咁啊，接落嚟啊，睇下平啲嘅，右上角呢度濱江西紅色隔離嗰個咧，70咋，25平方米，行樓梯嘅。咁啊，高層啦嚇，小區再嚟聚龍花園上邊呢個洪德路啊，98萬，35平方米，步梯，自建私房。咁換而言之咧，即使佢係35平方米咧，其實都唔細嘅。咁啊，仲有聚龍花園啦，其實又係入到去龍渡尾市場裏邊噶啦。95萬蚊咯，39平方，哇都唔平喎。咁係始終有地鐵嘛。咁啊睇埋啲租盤啦，不如租盤啊，保利豐就喺我哋左手邊嗰度嘅啫。69平方米，3100蚊，合理啦，合理啦。波樓我記得波樓喺邊啊？隔離又係一個市場嘅，4房98平方米，4300蚊，房改房。唔知大家覺得算唔算合理價錢啊？附近有咩好處啊？老城區啦，有好多市場啦，有地鐵啦，就係咁咯。今次咧，我哋都喺呢度行入去市場嘅，咁啊慢慢喺裏邊行下，因為龍渡尾市場咧係非常之大嘅。另外一頭咧，你仲可以出翻去南華西啊、海珠區少年宮嗰邊添嘅，好大嘅。咁啊當然啦。大有佢嘅好處就係喺裏邊行咧，雖然好熱鬧，好多人買菜，但係咧就唔會太逼傑嘅，唔會話翻到去有西關啊，甚至係龍津路市場嗰種感覺嘅咯，就好啲嘅。關照啊！樣樣攞1兩斤紙。係啊，樣樣攞都冇。
正如先頭所講啊，呢度咧就有好多市場嘅，包括譬如面前呢個福隆東市場啦，咁佢就室內嘅，我哋都入去睇下啦，不如嚇。咁啊，同埋咧，因為始終我對呢度唔係太熟嘅，有時候咧係會當失路㗎。包括上次咧，我同我老婆都係，佢話點解行極都未見到市場嘅咧？咁係因為我唔熟啫，同埋咧，始終呢度係都算老城區啦嚇，咁啊，所以咧比較容易蕩失路嘅。第一嚟到啊，見到啊賣豬肉啦，呢邊係一條條豬肉掛住啦，暫時未睇到價錢啦。再嚟啊賣水產啦。賣水產賣魚啦，呢邊係賣牛肉賣魚啦，正前方嘅水庫大魚啦，夠熱鬧噶噃。呢邊咧就有好多活嘅淡水魚賣，咁啊鱸魚啊、太陽魚啊，各種都有噶啦。咁啊至於呢邊咧賣田雞同埋土福嚟，同埋龜都有嘅。我見到啊田雞16蚊一斤。我睇嚟呢度咧魚檔比較多喎，哇！好少啊，會喺市場裏邊咧就見到米檔㗎。咁呢啲係糧油批發嚟嘅，咁啊就蔬菜水果請上2樓添。哦，呢度啊賣豬肉嗱，豬骨13㗎，因為老婆最中意買呢啲嘅。就算前少少貴啲靚啲嗰啲排骨咧，都係18咋。咁啊呢度咧又有一個斬料檔啦、燒臘檔啦、龍門胡鬚雞86蚊一隻已經係最貴㗎啦。咁啊隔離就賣凍肉嘅，前邊咧就賣光雞嘅。咁啊再嚟呢度仲有特價，而家未開始特價，嗰啲斬料啊10蚊一盒，冇理由一早特價嘅。咧就係賣雞蛋嘅，咁啊嗱賣米嘅，賣腸仔嘅、牛肉嘅，賣蔬菜上2樓，咁我哋唔上去住啦嚇，我哋因為呢度仲有好多嘢睇嘅，我哋繼續往前行。鏡頭轉過嚟呢邊咧，就越嚟越接近龍到尾市場最熱鬧嗰啲部分㗎啦。咁我認為佢會以嗰條橋為終結嘅。咁啊嗱，特價萵筍啊3蚊雞啫喎，葱1蚊一份。再嚟本地節瓜3蚊斤，睇下嗱，似似地老婆之前一路想揾多毛嗰種啦，3蚊一斤。此之外仲有好多煲湯料啦，廣州人啊唔食肉都得嘅，但係最緊要煲湯，好多煲湯料賣啊！因為咧廣州天氣變化多端，乾燥嗰陣你又要潤一潤。到而家啲天氣啦，開始係要去濕啦，煲下啲棉茵陳啊、木棉花啊，各種去濕係最好嘅。尤其依家木棉花，我哋繼續往前行咧就可以去到龍道通津。咁啊，通常我就嗱，我唔知有冇講錯啊，就會叫嗰度龍吐尾嘅。咁啊，呢度咧已經改造過㗎啦，比我第一次嚟嘅時候咧已經企理咗好多。不過地面咧當然都仲係保留住呢啲青石磚嘅。咁啊，前邊咧呢度啊，仲喺度整緊2間屋添，外牆翻新緊。與此同時咧，亦都會有瓦片屋嘅。咁另外咧，老婆交代咗啦，佢話一定要去上次嗰度再買馬蹄糕。佢就講咗話唔要一層層嗰種嘅，咁啊可能會買2底啦，到時再講。不過咧嗰個炸蛋散咧，我係一定會買嘅。好食啊，貴好食，真好食，就係因為咁好食，所以咧我上次係食到卡啦啊！今次一定買㗎啦！嗱，當我哋見到呢度全部係水馬呢個位置咧，就知道差唔多到啦。繼續往前行，就會進入我認為係龍吐尾最熱鬧嘅地方啦。就係呢度啦。咦，睇上去又好似唔算好熱鬧嘅喎，冇我之前嚟到咁刺激喎。不過唔好理佢啦，我哋先去買咗嗰個馬蹄糕先，到時唔係唔記得咗就鬧交啦嘛。究竟會唔會因為改造咗之後咧冇咁熱鬧咧？不得而知，繼續行下再講啦。呢度睇上去咧，完全冇一種龍吐尾嘅感覺㗎，唔知大家認唔認同啊？仲可以停車添。眾所周知喺老城區，你係好難做得到呢件事情啊。佢呢度係可以嘅。我哋繼續往前行再講啦，慢慢行。咁我記得賣馬蹄糕好似喺呢度轉過啊嗱，呢度咧學名義行我記得啦，就係最熱鬧、最狹窄嗰個地方。就係呢度，好似咧仲喺呢度買個扣肉同埋鯪魚滑嘅，就係呢度，28蚊一碗啊，好食㗎。咁我哋繼續往前行，前邊就應該係㗎啦。嚟到呢度咧，你即使有手提電話地圖咧，有時候都唔係好見使㗎。因為咧佢太狹窄，嗰啲路啲信號有時候收唔到。
嗱，再嚟呢度賣緊果啦。老細好生意喎嚇，隔離賣菜，肯定係平先至咁多人買㗎啦。呢邊就賣豬肉嘅，我哋同我老婆最中意呢種市場㗎啦。嗱，再嚟呢個魚檔，哇，嗰個魚鋪幾大，同埋咧佢係好似以前我細個見到嗰種咁啊，用呢啲竹嘅台嘅。咁啊，隔離就水產啦，花甲王25蚊，花蟹28。大蝦、紅衫魚各種都有嘅。啱啱見到前邊金魚店嗰幾個字咧，咁啊知道，咦，差唔多到啦。你夠膽食㗎啦！屌你俾我唔使錢俾你食㗎。先應該係呢度啦。咁我記得個名嘅叫英記嚇，咧應該係呢度啦，冇錯。買馬蹄糕。哦嗱，原來英記呢度咧〜都係有腸粉食嘅喎，咁至於我咧就買緊馬蹄糕嘅，好多街坊喺裏邊品嚐緊佢哋嘅美味早餐。早知道今朝我嚟呢度解決啦，嗱，而且咧仲有油炸鬼嘅喎。好啦，嗱，老婆交代嘅任務咧，我哋完成咗，我哋繼續喺度行下市場。咁啊，嗱，呢度啊賣金魚啦，呢度啊賣個蘿蔔紅蘿蔔白蘿蔔啦，同埋架枸杞未摘嘅枸杞。咁啊，哇真係喎，感覺咧冇以前咁熱鬧喎。我記得咧以前行唔到㗎，咁條路又窄啦。嗱，今次咧單車都過得到喎。咁睇嚟上次咧同老婆嚟到嘅時候咧，冇咁熱鬧咧係有原因嘅。我睇見有啲牌咧，佢哋啲檔主啊寫住啊，同啲熟客講啊話，我哋已經搬咗去福隆東市場嗰度啫。我哋啱先去嗰個市場嗰度咧，咁可能因為改造啊，叫佢哋搬過去嗰度繼續做生意啦。嗰啲滾重到不得了嘅。咁我哋繼續行啦，哇！呢度買緊榴蓮喎。如果老婆同埋我一齊嚟咧，佢一定會出手嘅。咁隔離仲有個瀨粉，我知道呢檔瀨粉都係好出色嘅。呢個西關傳統手工瀨粉啊，手工喎，最緊要係。咁我哋就喺呢度穿翻出去，過翻去同福中路嗰個方向啦。因為咧呢度咧就係海珠區嘅最老城區、最老嗰個地方嚟嘅啦。咁喺附近行下咧，就行下啲舊嘅街道。嗱，嚟到呢度咧，發現係除咗啱先改造過嗰啲之外咧，呢度地面啊嗰啲地下嗰啲磚咧，全部都係青石磚。咁啊再嚟，哇！呢間仲勁，呢個叫新潮豆漿店，哦，幾有歷史，似唔似用嚟可以拍電視劇集嗰啲地方啊？仲係呢種門嚟嘅。我記得上次同我行過呢度嘅更樓底嘅，咁啊喺呢度行下啦嚇。通常咧嚟到老城區啊，呢啲橫街窄巷都係咁嘅啦，永遠唔知道幾時會捐個人出嚟嘅。但係呢邊咧又係有好多居民喺度居住嘅喎。咁啊呢啲排水管係咪仲係舊式呢一種嘅？好容易爆嘅。咁但係咧，當然亦都會有啲屋係已經翻新過嘅，譬如話面前呢個寫住宋行兩個字嗰度啊，咁啊翻新過出租啊好啲啦，係嘛？咁啱先咪講過話早1年度啊，呢度咪整緊排水工程嘅。咁可能因為始終舊城區咧，你要做翻嗰啲排水咧，先至唔會水浸嘅。老街坊咧就識啊點樣行啲橫街窄巷，點樣出得翻去啦。至於我咧就只能係慢慢行、慢慢揾、慢慢睇嘅啫。呢個叫靈隱街啊，有一種感覺咧，就佢就闊啲嘅，真係好似去到西關，唔知大家覺唔覺？而且咧每條街每條巷嘅間隔咧就唔會係太長嘅啦，行咗2步啫。呢個叫做有餘巷啊。你哋以前咧喺廣州居住嘅時候咧，生活嘅時候咧，如果有單車，你哋係咪會喺呢度踩單車？喺呢啲橫街窄巷裏邊踩單車？但凡咧一遇到嗰啲青石磚咧，你就會蹬，咁啊有個地方咧就會好受罪㗎啦。
我哋而家行緊呢個叫西市大街，應該前邊往右轉就可以出翻去同福路嘅。我哋去嗰邊睇下。啱先咧咪話呢度附近市場多嘅，一個就龍肚尾市場呢度啦，一個就仲有硤口市場都係嘅。嗰度啊感覺上而家更逼傑，但係咧室內部分嗰度咧就裝修緊嘅。呢啲地下青石磚咧，有時候啊，你係會揾到上邊有寫住字㗎，咁所以咧你係要耷低頭睇下，佢上邊寫嗰啲咩字咯。咁啊呢度就揾唔到嘅嚇，暫時未揾到。佢上邊咧會寫住嗰啲咩清道光乜乜乜啊，咁啊全部都係古董嚟啊。咁啊呢度仲有間爛屋添，俾棵樹霸咗咯。哎呦！經過不遠咧，我哋又翻到嚟呢度啦。咁啊，再往右邊轉，應該就係上次同個老婆去嗰個應該叫肥妹飲食店啊嚇，應該冇記錯啩。呢度咧仲畫咗幅咁靚嘅畫㗎噃，係講啲水鄉啊，呢度有水鄉嘅咩？繼續行，我哋見到嗱，西瓜已經有賣啦。咁再嚟係美味雞，上次同個老婆經過見到咧，佢又冇出手賣嘅，可能佢驚等特價啩嚇。朝頭早就肯定未有特價㗎啦。咁話說咧，今日係一個工作日嚟嘅，即使係星期日。咁如果換著以往嘅話咧，一個星期日咧，其實好多老人家啦，同埋個孫啊，屋企人啊仔細路仔啊一齊去飲茶啊食飯，所以市場就冇咁多人。所以我揀到今日嚟咧就係咁解，但晚晚都諗唔到咧，確實真係冇嗰種逼逼夾夾嘅感覺㗎。即係你話街道改造咁係啱嘅。但係咧改造完之後咧，即係真係冇咗以前嗰種氛圍喎嚇。希望龍津路市場仲係好似啊咁樣，唔好咁容易改造。不過咧，可以同大家講，已經改造中。個地下咧係要有嗰啲青石磚，係要有嗰啲水氹先至有味道嘅。而家咧就冇咗嗰種味道啦。死心不息嘅我哋咧，決定再入去轉一轉呢條環珠直街。啱先我哋行過咧環珠橋，睇下呢度嗱，又係老城區嘅感覺㗎，係嘛？橫街窄巷嗰種喎。我再嚟咧，已經開始係同福快餐㗎啦。3肉一菜12蚊啫。嗱，點樣先至有嗰種感覺咧？條路要夠窄咧，上邊啲天線要亂七八糟咧，同埋咧有呢啲走鬼嘅水果檔老細咧，或者賣菜咧，咁啊再嚟咧，仲有一種燒柴嘅味添，味道你哋又聞唔到啦，我聞到一種好濃烈燒柴嘅味道啊！有麻雀館啦，老人家喺度打翻幾圈啦，咁甚至乎咧可能仲會落起毛毛細雨咧，呢種咧就係廣州老城區嘅感覺啦。我而家行緊呢個環珠直街咧，前邊興隆里喎。咁我記得咧，之前直播嘅時候咧，曾經嚟過見過嗰個將軍廟嘅，但係咧關晒門啦。嗱，呢度咧仲整緊水管工程咯。我哋行下呢邊啦，不如。佢唔係排水工程，係有間私房喺度翻新中啊！呢度啊，呢啲。哇！嗱，我哋又重新入翻嚟呢度啦。右邊呢棟樓咧就似係啱先我哋經過話重新翻新過到嗰間啦啊，裏邊就咁噶啦。咁然之後繼續往前行啦嚇，因為四通八達，我都唔知會見到啲咩。
一邊咧有呢種黃色外牆，似係60、70年代嘅屋啦。咁裏邊咧係有都唔知算唔算咧，就係小區啦。一邊咧就係呢種獨棟嘅私房啦。咁啊，佢哋咧呢啲係可以出售嘅，而且咧價錢並唔係太貴。但係咧你買咗之後咧，嗱好似呢啲咁，你住咧係比較有難度嘅，所以咧就要好似啱先嗰種咁啊，重新翻新過佢。咁有啲咧重新翻新過之後咧，係真係好奇離㗎。咁幾層喎，複式喎，2層或者3層啦嚇，咁樣嘅喎。咁不時咧亦都會聽到收買爛嘢嗰啲聲啦。呢啲就係老城區嘅。咁甚至乎啊，有啲鞋啊，仲要擺喺門口嘅，好似呢一度咁。我哋喺呢度過去。兜兜轉轉，我哋又翻去市場附近啦。咁咩？睇下裏邊四通八達，呢個龍陽里啊，個名好搞笑喎。不如行下呢度啦，睇下上嗰度有條橋咁嘅喎，過去睇下，真係未行過。就算係直播嗰陣咧，都未行過。過去睇下佢。嗱，就喺呢度啦。哇！諗唔到咧有幾個石級喎。我記得小時候有一位親戚咧喺臭河涌嗰度住嘅，臭河涌嗰度叫咩？我都唔記得啦。咧就見到呢一種石級噶啦。咁佢要起高少少，唔會咁容易俾水浸啊嘛。呢個叫關行啊，關行。咁再嚟咧啊，西市大街呢間屋啊仲舊啊，個外牆咧完全剝落晒嘅。西市大街呢度。好，我哋決定沿住呢條巷行下，睇下有咩乾坤。呢度咧，我相信以前係好容易水浸嘅。我諗咧住喺呢個關巷呢度咧，應該冇咁容易水浸嘅，10級以上咁樣嘅噃。咁但係入到嚟呢度咧，就屋與屋之間嘅距離就更窄啦。我終嚟到呢度咧，終於見到前邊有一棟好高嘅住宅樓啦，但係都唔算係好新嗰種嘅。咁我哋往住嗰個方向行過去，睇下後邊呢度仲有咩睇。再嚟啊，仲有呢種藤椅添啊，冇用嘅。但係咧，以前細個嗰啲士多門口就係呢種藤椅嘅，應該sorry， 應該叫竹椅先啱，竹椅。咁好多街坊咧，佢哋因為住一樓啊就中意坐住門口喺度榨菜啊。啱先有個靚女喺度洗風扇啊。咁再嚟，哇！呢間屋整到仲咁靚添，好似一啲古羅馬風，我唔識形容啊。個外牆呢種咧貼到好似大理石咁啊，不過應該係貼上去嘅，而並非大理石嚟嘅。至於呢邊咧，又係一棟3層樓嘅舊屋嚟嘅。啲衫咧就掛晒喺外邊嘅啦。哇！真係俾我哋翻到去西關嗰種古舊嘅感覺咧，保留得仲原汁原味。咁好啦，今日影片咧亦都到此為止啦。我亦都係時候要翻去啦。咁啊，約定各位觀眾下集見啦，拜拜。